仆街仔，睇爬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冇人啊！幫手啊！噴霧器嘅化驗結果都未出嚟，究竟係邊個咁急住要搞掂馬三寶咧？咩啊？你滾油淋到嗰個唔係叫徐雄咩？係，但係馬三寶當時就係企喺呢個徐雄身邊嘛，邊個知道佢哋真正目標唔係馬三寶啊？再講啊，馬三寶嘅身份一直都係 confidential， 高咪高人點會知咧？下邊啲人上面都有可能啊，邊個話 confidential 就係 confidential 啊？總之我覺得成件事好奇怪。你都唔好踩咁深啦，你盡咗自己本分就夠啦。咁你都要好好保護自己㗎。而家馬山寶就好似把刀咁，個個都想用佢嚟捅死對方，見佢唔收手。Madam，大駕光臨，唔係有好多 case 等緊你處理嘅咩？你仲係咪馬山寶嘅代表律師？如果係嘅話，麻煩你回答我嘅問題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唔阻你時間。你講啊！你知唔知你接受傳媒訪問會暴露馬山寶嘅身份？我從來都冇講過馬山寶呢個名，但係你有提過佢係舊城區嘅人。馬山寶有冇同你提起過佢牽涉一單交通意外不顧而去嘅 case？ 我冇必要同你交代我同我當事人嘅對話。你可以唔講，但等我話俾你知，嗰個俾人撞到仲喺 ICU 昏迷緊嘅人叫做韓江，係韓灰龍個大仔。你知唔知警方用咗幾大嘅力度去封鎖小城？你一個訪問全部爆晒出嚟啦！我都係陳述事實啫。佢叫徐雄，係舊城幫戚長雲嘅人，俾人淋滾油嗰陣時，正正企喺馬山寶身邊。警方唔排除佢哋真正嘅目標就係馬山寶。邊個做㗎？警方對馬山寶實施緊保護性拘留，已經將佢轉咗去單人倉。如果你仲堅持將佢保釋出嚟嘅話，就冇人可以保證佢嘅人身安全。你好好諗下。馬三寶，做咩唔食飯？梁華紅滾油嗰啲係咩人？仲使問？梗係韓家嘅人啦。佢哋同舊城幫不嬲都唔妥，大家都知㗎。
不過今次落手就真係重手咗啲。你自己都係舊城區嘅，自己醒定啲啊！安律師有冇嚟過？冇。我要打電話俾佢。你好，呢個係周樂文律師嘅留言信箱。呢個係周樂文律師嘅留言信箱，我而家唔方便聽你電話，請你留低口信啦。保護性拘留，咁點解唔直接叫嗰個律師收聲啊？我哋咁樣做同韓灰龍有咩分別咧？胡 Sir，我哋唔可以好似大 Sir 咁袖手旁觀噶。而家徐紅同韓江喺同一間醫院度，我哋唔諗辦法嘅話，隨時醫院變戰場。Come in。阿頭咩度？我諗你最好出去睇睇。阿頭咩啊？搞咩啊？戚長榮送過嚟嘅，唔知佢咩意思。擺到明係拜山咁嘅意思啦，嚇！徐紅係佢嘅人，佢係同我哋示威。喂，唔係喎，佢拜嗰個山係韓灰龍。辛苦阿 Sir 幫我送俾韓灰龍，既然佢對滾油情有獨鍾，我就請佢食油炸豬頭禮尚往來。我哋都戚長榮唔會太串啊，擺到明踩場啊 Sir。不如劈咗佢啦，貪大家利是咩？唔好，人哋一番心意，點可以咁浪費啊？你要送貨？既然係為韓灰龍度身訂做嘅私房菜，梗係趁熱送過去咯。知你哋會嚟嘅啦，不過估唔到要咩同你親自嚟。趁熱啦，人哋一番心意。要勞煩到咩同？你同隻癲狗送外賣啊？唔驚人哋話你警黑合作咩？就憑一個豬頭。唔怪得知你單憑一個老點電話就去淋滾油啦。交唔出人，下次唔止係滾油噶啦嗬。你個仔冇事啊？執翻條命啊！坐低。而家佢同死有咩分別啊？我知你哋揾到人，我又知道你哋手頭上有個喺現場揾到嘅噴霧器啊！唉，唔係事邊度嚟講，就算你唔講，我都可以揾到佢㗎。咁我一樣可以求其督一個舊城區嘅人出嚟話係佢，咁睇住佢橫屍街頭咯。你高興時，我又可以銷案，雙贏。但係你知道我唔會咁做，我唔係嗰啲俾你用錢收買嘅黑警。我都知道 Madam 唔係嚟淨係送外賣㗎。呢一單案我一定會查，但係我需要時間。好，慢慢查啦。驚你一日都查唔到，就日日有屍首。
細仔韓烈翻咗嚟喎，點啊？阿爸坐監，大哥冧咗，到佢出頭啊？兄弟情深，人之常情。定係父子情深，佢陪你入嚟坐啊？你有證據？按照你哋嘅玩法，要咩證據？我話有就有啦。不過我知，韓江先至係你嘅接班人，喺你心目中，保住呢個仔先係最緊要。開個價。呢單 case 我哋一定會查落去，但係呢段時間你唔好玩嘢，你出邊啲僆都唔好玩嘢，尤其是你個細仔韓烈。我已經同上頭攞咗 permit， 你可以出去探你個仔一次。2次。老韓，個豬頭好食嗎？來食腸尾，啲油唔夠滾，啲皮咪唔脆咯。咪下次炸脆啲啦！我收聲！你同我企喺度，行！去手，轉身，轉身啊！頂住啊，冇事啊！忍住啊！你講，阿紅搞成咁，關唔關你啲事？你叫我去勸阿寶認罪，你話筆錢當係佢坐幾年監嘅時間，原來你買嘅係阿寶條命。咩錢啊？阿紅出事嗰陣，阿寶都喺隔離，下一個出事都唔知會係邊個。阿雪講嘅錢係咩回事啊？
揾咗最好嘅醫生，阿紅一定會冇事嘅。我都唔知我哋阿紅得罪咗邊個。你放心，阿紅係我兄弟，又係我親人，阿寶都係。你哋有咩事可以揾我講。舊城區有我戚長榮喺度，一定會有仇報仇。你好快啲同我講筆錢係咩事啊？點解要俾錢啊？雪啊，同埋啲錢係喺邊度嚟㗎？同埋俾咗幾多啊？嚇！老公，我好驚啊！我哋兩個細佬仲咁細，我好驚戚長榮。我知嘅，我絕對唔會俾你哋有事。我而家驚你多啲啊！嗰晚到底發生乜嘢事啊？阿寶點解會俾差人扣留，唔可以出翻嚟啊？你同秦官有啲咩瞞住我啊？你講啊！邊個？聽啊！得你唔聽我聽。喂喂！秦官，夠鐘上 call 啦。我阿哥有冇好返啲啊？冇明顯嘅好轉，但係好彩都冇惡化。不過長時間瞓床，佢嘅肌肉好容易慢慢萎縮㗎。你得閒可以幫佢按摩下啲手手腳腳。等啲血液循環可以好翻啲。我真係睇唔慣阿哥嘅咁嘅樣。佢以前出去打交咧，唔打到啲人瞓低晒，佢唔會停手㗎。打交啫，唔使講到咁勁啊！你唔驚我咩？有咩好驚啊？咁你做咩唔敢望我？喂，一件三文治啊！哦，仲有，要多杯珍珠奶茶。請你飲杯嘢。之前唔會再嚟。
你呢種人係唔係唔識得道歉㗎？係咪要我講？我唔飲奶茶。咁咪倒咗佢咯。送出去嘅嘢唔會收翻。喂，青年，奶茶？陽光喺邊啊？你先，你三文治啊？咦，杯奶茶咧？你翻出去先啊！好。我依家啱喺醫院出嚟。一維啊，嚟緊呢幾日，你過去婆婆度住住先。咩事啊？我近排有啲忙啫嘛，你過去嗰度住，佢可以照顧你。佢屋企同你學校又近。早晨，長官。唐幫辦。方便入嚟嘛？早晨，報案中心嗰邊有熟人通知咗我，話你哋琴晚曾經報過警，我幫你查過㗎啦，應該係有人想入屋爆竊，我哋已經加強咗附近警員嘅巡邏。唔該晒，要你親自出馬添。我係有啲擔心上次炸彈驚魂嗰單嘢，啲人未收手啫，所以第一時間幫你處理咗。總之呢輪你哋出入自己小心啲。你仲有冇其他嘢？我因為趕住車佢返學。如果你仲有嘢想問嘅，你隨時打俾我。好，注意安全。嗯。拜拜。教練。嗯？對唔住啊，因為我嘅事搞到你。冇事嘅，件事過咗，唔好再提。我係因為我唔開心，所以先飲酒。我掛住我阿媽。我一樣都係嚟自單親家庭。我知你媽咪離開咗，但咁唔係你飲酒嘅理由。唔同，唔一樣。
我媽咪佢係自殺㗎。係。阿寶俾佢哋轉咗去單人床，唔知係想保佢定係想搞佢？你定啲先。我點定啊？我點同我表妹交代？我哋冇路行㗎啦。我覺得自首可能係最好嘅辦法，仲有得掹啊！哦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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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一定唔可以咁做。如果你咁做咧，你真係害咗佢，害埋你。尋晚有幾個陌生人企喺我屋企門口。咩人啊？我唔知，我行出去佢哋走咗啦。不過我懷疑佢哋可能係韓灰龍嘅人。連佢都知道啊？我唔敢肯定，但係我肯定嘅就係佢一定唔會就咁罷手咯。如果你報警，佢一定知道㗎。到時你走唔甩㗎。你屋企仲有大有細啊！咁我哋點做啊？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阿寶一定唔可以認。如果阿寶認咗，韓灰龍一定將所有同呢單案有關嘅人全部殺晒，包括我同我個仔，你同你老婆，仲有2個細路。記住，我哋而家咩都唔可以講，阿寶都係。但係我聯絡唔到阿寶喎。點解？上次嗰筆錢，佢同佢阿媽都唔再信我，連我老婆都及住我。咁揾周律師咯。周律師佢同我講咗，佢辭職唔撈啦。羅文，你冇事啊嘛？飲啖水。唔該。點啊？有冇好啲啊？我冇醉，只係個心硬住唔係好舒服啫。對唔住，我將你俾我單 case 搞禍咗。使咪咁傻啦？打 case 嘅嘢，梗係有贏有輸噶啦。你唔係想放棄啊嘛？有陣時我都好想好似師傅你咁硬淨。其實我冇你想象中咁硬淨。當我太太走咗之後，我成個人都好似冇咗方向感。我老婆係自殺。我最放唔低嘅就係，我根本諗唔到佢點解要自殺，永遠都諗唔到。我諗師母可能都有佢嘅理由，我相信你都已經盡咗力，但係呢個世界上唔係所有嘢都係答案。呢件事我從來冇同人講過，我只係想你知道，無論我哋做法官或者做律師，都冇喺人前展示我哋嘅弱點，因為呢啲弱點係會俾人利用。
究竟發生咩事？唐軒嚟揾過我，佢仲俾咗張相我睇，係一個俾滾油嚴重灼傷嘅後生仔。係我去過舊城區，係我接受媒體訪問，呢一切都係因為我而起㗎。你只係同我講馬山堡偷車，但係而家已經牽扯到去黑幫仇殺，我做唔到啊！我真係做唔到啊！唐警官只係喺調查單案嘅期間拉咗個疑犯，佢而家唯一嘅目的，只係想盡量揾證據去告呢個疑犯，而好明顯，佢而家係唔夠料。你點知啊？佢夠料就唔使攞張相嚟嚇你啦。佢哋話馬山堡而家好危險，對佢進行保護性拘留係最安全嘅做法。佢哋咁講，只係想爭取時間去審個犯啫。呢啲都係佢哋慣常手法嚟㗎啦。你點解要去舊城區？我去揾馬山堡不在場證據。咩不在場證據？車禍發生嗰陣，馬山堡喺第二度偷緊另一架車，呢個就係佢不在場證據。喂，行呢啊，呢個係我私人電話嚟嘅喎。直接揾你，你拉3月嗰塊啊！佢哋對冧咗我嘅人，係邊個做嘅？我哋查緊。我屋企人俾人監3燒死，仲好似垃圾咁俾人劈喺垃圾堆。屋企仲有個3歲嘅細路嘅咩？我講咗啦，警方查緊。咁仲使查咩？除咗職場榮，仲有邊個啊？仲有啊，華哥單案咧，你哋夠話查緊咯。兇手咧，拉唔拉到啊？咁林滾油嗰單案，你哋嗰邊有冇獨家嘅線索可以提供俾警方？葉少，葉少，已經派咗人去鐵頭屋企安撫佢家人，安家費亦都照你意思全部辦妥。佢跟咗我咁多年，無論點都好，要佢做得好好睇睇。戚長榮咁囂張，我哋一定要做翻啲嘢。龍爺吩咐咗，我哋唔可以擅自行動。咁即係點啊？揾翻保鏢翻嚟匿埋喺屋企，做縮頭烏龜啊！你仔，冇咁勞氣啦。你阿哥而家喺醫院，如果外面有咩事嘅話，蝕底都係我哋噶。要信你阿爸啊！佢而家按兵不動，唔係因為佢怕事啊。佢有佢嘅計劃啊！我唔係唔信佢啊，我係唔信班差佬啫。我哋可以收埋黑警，戚長榮一樣都可以，冇人靠得住嘅。我只可以靠我自己。咪先，你話咩偷緊另一架車，咩不在場證據話？馬山堡同你講過啲咩？唔可以透露同當事人嘅對話，呢個唔係師傅你教我嘅咩？係，我只係覺得馬山堡有前科有案底，佢講嘅嘢唔知信唔信得過咧。佢仲有另一個同黨，我入舊城區就揾佢。咩另一個同黨？咩人嚟啊？叫咩名？我想同你分析下啫。我知，佢都係嚟自舊城區，細馬山堡1歲。咁你揾到佢未？唔好講啦，我一入到去，佢哋就用掃把拋我走，係咁鬧我。
其實舊城區入邊大部分人都係戚長榮嘅人，喺裏邊得到嘅資訊都唔可靠。我覺得你應該集中翻喺馬山寶身上會好啲。你知啦，佢而家單獨囚禁，佢一定感覺到孤獨、好無助。如果連你都唔幫佢，就冇人幫佢。我應該點同佢講啊？你最好叫佢咩都唔好講，因為無論佢講乜嘢，都會俾人放大。你係巡官啊？啊，曹太啊，阿威喺度嘛？除非你話俾我聽，嗰晚你哋同阿寶到底做過啲乜嘢嘢啊？邊個啊？嗰筆錢同埋架車係咩事？你好快啲話俾我聽啊！俾佢點我？俾我！威啊！你一定要幫埋呢個忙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兩個都有事嘅。喺舊城區有個叫阿北嘅後生仔，17歲，屋企開雜貨店嘅，你識唔識佢啊？係咪淨係要水啊？要唔要食嘢？唔使啦，唔得。你揾到佢，嗌佢匿埋一陣先。舊城區我老婆熟啲，我問下佢。揾唔揾到佢？見唔到佢啊！佢哋話馬山寶入咗醫療室。我知道你好珍惜你同巡官嘅交情，但係無論係戚長榮呢個係韓灰龍，我哋都惹唔起㗎。呢度你識唔識一個叫小北，17歲，屋企開雜貨鋪？你揾佢做咩啊？唔講得。你係咪唔記得咗我哋屋企仲有2個細路啊？我就為咗2個細同埋我屋企，我冇得揀。我唔返屋企啦，我要去警署。咩啊？你等等。咩事啊？馬山寶話過係一架舊款嘅白色 Benz，我要佢哋查下架車上面有冇馬山寶嘅指紋，同埋審問一下同佢一齊偷車嗰個朋友。可信度高唔高咧？其實我留咗後著，你睇下。呢個應該就係馬山寶當時偷嗰架車，只要揾到嗰架車，就可以證明到馬山寶不在場，同時可以證明到真正嘅兇手另有其人。我個車響嗰朝早唔見咗，你點知㗎？因為嗰朝早大概10點鐘我出門口嘅時候，我屋企出邊發現到馬山寶。咩話？我喺警署認人嗰陣，我已經講咗俾晒人聽。點解你冇同我講嘅？因為我塞車同嗰個車禍發生相隔2個鐘。唔係喎，呢件事你係咪應該同我講咗先啊？好多嘢，可能呢個係馬山寶偷咗好重要嘅事，亦都有可能係有人揸咗我車撞到人。點解你冇同我講你認得出馬山寶啊？咁我唔想影響你嘅判斷，我咪冇同你講咯。咁你咪想放棄單 case 啊？3個鐘頭前，我的確想放棄呢單 case。你可以係你叫我堅持㗎。你可以同佢哋講，你話馬山寶肯承認未經車主同意使用其車輛呢條罪
頂多咪判2年。你再要求緩刑，佢可能3個月就放翻出嚟啦。你覺得韓灰龍會有耐性，俾佢有命行翻出嚟咩？你係律師，你唔係保鏢啊。係啊，我係律師啊，你都係律師嚟㗎。我哋嘅職責係要保護佢嘅最大利益啊！對唔住，師傅，我覺得呢單案有好多唔妥嘅地方，我會繼續用我方法處理單案。咩燈湯？我之前同你講車禍發生嗰陣，我當事人去偷你嗰架車，同馬生寶一齊嗰個後生仔叫小北，17歲，都係嚟自舊城區，屋企開雜貨鋪。如果可以證明到撞韓江嘅唔係馬生寶，咁韓灰龍都再冇理由向舊城區開戰。識車啊！舊城區我熟啲啊，我自己去得啦，你喺度等我。唔得，呢個係大家嘅問題嚟噶嘛，等我同你一齊去啦。我自己搞掂噶啦，你仲要做法院院長噶，唔好冒險啊！係我連累你噶嘛，等我哋一齊去啦。車應該就喺前面啦。呢架？呢架啦。喂喂，啊！有警車嚟緊啊！走啦！走邊邊啊？後邊啊！嚟啊！走啦！因為何是因？就如烈火燒光每個可能，果無餘力去追問，心裂痕在心，伴隨熱火追身去困，不知火燒翻過餘音，埋沒對錯更不忍。
心眼被煙花，潛在鬥爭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是誰斷懲罰與正義，而遺憾得諷刺，自問自答參不透暗示，望着平定人意，但漠視理智，退到腳邊深淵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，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知，但望來心在淌血。望着平定人意，但漠視理智，退到腳邊深淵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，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知，但望來心在淌血。